周星星，我係呢間學校嘅訓導主任林作棟。有蚊。你喺英倫中學轉過嚟嘅，嗰度專出垃圾，不知所謂。我唔理你屋企同校董會有咩關係，我哋愛丁堡係最好嘅學校，出最好嘅學生，我唔能夠容忍有開群之馬。你如果唔識諗，我就踢你出校，清楚未 ？Yes sir。好有趣咩？帶佢去班房。跟我返班房啊！